呢盞燈幾靚啊！佢個坑呢？佢個坑度一啲都冇 choice 啊！省府放出去幾靚。八條板，應該係做嗰陣。awesome。OK。佢先係依個水狀㗎。佢個細個水狀，按你嘅 main kitchen 大嘅 downstairs 嘅 medium size。GR 係你嘅 main kitchen。我對 main kitchen。佢先，你 kitchen 全部開晒喎。3種 sauce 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咁大個嘅。呢個間好超市。好，拜拜。五分，好食。我而家嚟整牛肉湯，呢個係牛展，佢今個禮拜賣平，係7.881磅，所以我就而家用水嚟煲湯，煲1個鐘頭之後睇下佢點樣，需要煲幾耐？唔知，第一次煲呢個嘢，從嚟都冇做過，所以做呢個實驗睇下點啦。呢個就係第2日嘅牛展，係咁樣牛展。而家我切咗佢。呢個就係我今日嘅早午餐，雞蛋、牛肉湯同埋牛肉，就係我嘅早午餐。今日
我攞啲種子出嚟，呢啲種子咧已經係有啲2-3年前買㗎啦。今日我準備嚟試下種下呢個，睇得唔得？以前種過都係失敗，買好多種子嚟學種都係失敗，冇嘢食。今年我就攞出嚟睇下用，睇下成唔成功添。今日我就種一個紅蘿蔔同埋一個嗰個白蘿蔔，試下。今日都好暖，10度，夜晚咧都有4度或者至到1度，咁樣唔知會唔會凍死佢呢？不過試下。我啲菜啊，呢啲係芝麻菜，生長得唔錯啦。呢個冬天都係淡嘅顏色，好非常之大得冷。係咪得葱咧？而家我媽其實買嘅葱2個2毫4一紮，好似太貴啦，自己種嘅，睇下幾好。我而家嚟種呢啲蒜苗，上次已經好耐，佢自己又生咗出嚟，真係好神奇。我而家嚟種呢個蘿蔔，而家紅蘿蔔。我已經買好耐啦，唔知佢仲會唔會生，會唔會出芽咧？唔知喎。呢個喺呢度，呢個同我加咗肥料，而家佢又生咗非常之好，幾茂盛。呢個好香，呢個。呢個冬天佢都生長真係太生命力強。今日好好天啊，太陽好暖啊，真係有春天嘅感覺。